4點鐘。珠江新城呢間 Coffee One 咧，一個字講晒啊，重女啊，同埋咧呢度亦都係廣州比較猛鬼嘅地方。究竟係因為嘢食好食，定係環境好，定係飲嘢好咧？由晏晝飲到夜晚，4個人1400蚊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。今日 Sammy 話帶我去佢嘅主場，從下晝飲到去夜晚，究竟係點搞咧？如果呢度環境係100分嘅話咧，咁我就俾101分咯。我哋早餐就係咯，啱馬火腿。呢支白酒第一個檸檬茶，一支加埋先係168，兩個168蚊。唔係喎，係啊，所以成個下晝喺度 hea 咧，飲一支酒咧，好開心。呢個環境加埋呢支嘢，一人一支都唔重負擔。我唔知道呢個沙律好唔好食，但係我食得落，佢應該係唔難食嘅。比目魚就即係我哋話嘅龍脷，又叫塔沙，唔係下邊有塊啊嘛，你成塊攞咗佢啦，係咪？檸檬大網醬係嘛？你覺唔覺得配菜油啲啊？同埋試下靚啊，橄欖油咧係可以接受。繼續起身啦，食起身我又唔覺得佢好油膩喎。真係唔係講笑，飲杯啤酒解下酒先。我都叫你咧，冇乜嘢咧都攞住部攝像機嚟拍住嘢啊！杯啤酒唔凍咧，佢都幫你同你話換過啊，記得啦。呢個包試下先，呢啲咪外脆內軟咯，同埋佢個麵粉係好靚嘅麵粉，你食得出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咧，佢呢一個咧係1:1安佳嘅牛油同埋煉奶自己調出嚟，好好食嘅話，好實嘅呢樣咧，係熟嘅腸嚟㗎。但係佢呢個係有肉汁嘅，同埋咧佢係彈牙嘅，佢係生腸再煮到再煎嘅。你最靚呢條啦係嘛？唔食㗎啦。呢個腸我諗起啤酒啊，好嘅爆汁，好食。呢個係美國 IBP 等級嘅牛小排，有奶香味啊！牛扒芥辣係絕配嚟嘅都係，你可以試下。最後一個主菜係天使麵配龍蝦醬啊！鬼光咦，可以，但係少咗啲鹹度，可以鹹翻少少就 OK 啦。睇佢掛唔掛到個龍蝦汁噃？有啲黑椒喎，天使嘅頭髮咁幼啊，佢 angel hair。有啲黑椒個味道，然後咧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佢煮腍咗啲咁多咧。我都覺得佢唔夠 al dente 啊，這披薩特意為米卡叫的。拉絲喎，係咪？係咪拉絲啊？個皮仔咧似可薄嘅，但係好嘅薄嘅，但係好脆喎。邊個咧？呢個當我冇食過。喜歡你這莊重的舞台，仿佛是你的。終於等到9點鐘晚飯就有歌唱，所以呢一度基本上我話俾你聽，從下午黃昏一路飲杯檸檬茶好、咖啡好，到晚餐食簡餐飲杯酒，佢嘅音樂值得推薦。